趣味咁樣。係，其實好難。咁唔係，而且我覺得彭浩翔啲電影其實係好 local 嘅，其實係，即係其實佢嗰啲重係，係啊，所以我會説法，我會希望香港多啲許鞍華，少啲杜琪峰或者王家衛。會唔會多啲蕭生嗰啲咧？我都係重複翻。有得佢哋講頭先我講咁唔係但係商業電影係高頻嘅喎，我覺得其實呢個即係任何 industry 如果多啲人睇都係好嘅。但係我希望香港多啲許鞍華，少啲杜琪峰。我唔係話佢邊個高啲，而係我想個 industry 變成咁。你覺得香唔香港需要一啲即係紀錄片咧？其實即係好似紀錄片就 Michael Moore 嗰隻。香港一啲都冇喎，其實係冇，我同意嘅，一啲都冇嘅喎。其實紀錄片咧，亦都唔少人係拍紀錄片，然後進軍大銀幕拍長片、拍劇情片嘅。如果呢個作為一個我始終唔係我係行外人啦，我咪係業餘啦。如果有人話俾我聽，呢個電影嘅工業裏邊，先 step up 拍紀錄片，然後再變成一個大嘅劇情片導演嘅話，呢個係一個必須經過階段，或者一個健康嘅發展嘅話，咁我當然贊成啦。因為任何質實嘅發展我都贊成。我自己本身唔係太中意睇紀錄片嘅，係啦，OK。唔講電影啦，講電視啦。電視你邊套最中意睇啊？電視啊，衝上雲霄第一集。你覺得唔 OK 咩？編劇係邊個？咁樣唔中意睇，唔好睇。你唔覺得好睇咩？唔覺得。你有冇睇過黃洋達做編劇嘅 TVB 電視劇咧？我唔知係邊套嚟。衝上雲霄一咯。麻麻地。係啊。佢嗰個組織麻麻地咯。嗰啲蘇兒啊，全部 make sense。不過唔緊要，好啲但係 TVB 電視劇係咪因為佢嗰個電影本身個鋪排咧，結構唔緊密咧，所以佢政治嘅鋪排都唔緊密咧？我答唔到，太遠啦呢個答問題，我唔能夠 make 到呢個 relevance。反而你問我電視，佢嗰個衝上雲霄一，你覺唔覺得係美國電視劇咧？我想問喂，你追嗱，譬如好似 Lost 同埋呢個 Prison Break 之後咧，喂，似乎而家美劇好似真係冇乜即係後繼嘅，可以即係取得上去，即係似乎。美國而家，我反而覺得而家美國電視劇先至係真係最蓬勃嘅時間。係邊啲咧？因為你問你而家你近排你追緊咩咧？近排我追緊，其實我覺得 Castle 都幾好睇，咁大家都冇睇。Castle 即係假神探。有朋友同我講話Breaking Bad 好睇啦，有人同我講話Big Bang 好睇，Big Bang Theory 好睇啦。你係 BT 定還是係買碟嘅？係啦，我比較窮啦。哇！你講Batman 好睇啦。咁當然Downton Abbey 啦，大家有冇聽過 Downton 咧？我知唐頓莊園，但係唐頓莊園其實係幾難入，唔係幾難睇嘅其實，唔係即係其實係好需要消化嘅。好需要消化，因為咧我就係第一集已經係好多密碼。冇錯，係啊，係佢係咁嘅。我識我啲朋友，我就睇冇問題嘅。有啲人同我講睇完就你英文好啊嘛 ？Perhaps， 但係即係有人同我講第一集。邊個打邊個啊？睇完3集佢都唔知邊個。唔係因為人物比較多，太多。其實係似《紅樓夢》嘅。係，但係當你入咗去咧，好好睇啊！我中意睇單睇。係嘛？即係好似佢第一集佢交代啲好細膩嘅，其實啲嘢係啊，好細膩。但係佢個節奏又快喎，因為而家呢種係英美劇集，而家節奏係快。我就係想，如果香港真係要一個所謂健康嘅 industry，無論電影好電視好嘅話咧，你能夠拍到好似《Downton Abbey》咁樣劇，唔得啦，咁就得啦。香港唔得啦。我就要你咁要做咯。因為香港真係其實你啲師奶咧，佢係要即係煮緊餸嗰陣時都要睇，都要聽到，即係其實嗰啲可以對白交代到劇情嘅電視劇先得㗎。如果你當到 Abby 嗰啲咧，你又係會睇到即係其實嗰啲咧，佢係嗰個畫面交代劇情嗰個細膩度咧，其實係 TVB 做唔到。我就覺得其實個劇本唔夠寫得唔夠好。係，即係我唔係成日劇本寫得唔夠好，我覺得係咪因為太多黃洋達咧？其實我對於黃嘅編劇我真係冇意見，係嘛？我真係唔知啊！你覺唔覺得佢好市場化、商業化咧？你講即係特編劇係啊 I can't really comment 真係我住即係咪同佢性格一致啊？我都係嗰句啦，即係我都係我總結啦，因為係咪完啦？係咪？唔係總結就係即係一個人如果你去反對你出去。用咗一個政黨或者政治團體嘅牌就參選，你選完之後2日之後，話從來都唔支持嗰個政團嘅話咧，呢個人係天誅地滅。即係投機主義，即係等於投機主義已經係太輕平，天誅地滅。唔係，即係等於咧，以前咧89年嗰陣時有6·4之後咧，100萬人上街。
都推翻唔到中共。係但係今日可以畫幾幅漫畫，可能裏面唔夠100萬字，佢覺得可以文化抗共，你點睇？撐咗版。我覺得文化抗撐咗版真係所謂即係交級先。撐咗版。嗱呢一點你又話我拆老蕭鞋啦。係老蕭佢有個 status 啦。佢講過你 status？佢有個 status。啊 OK 係。佢話文化抗共。人哋喺國內嗰啲傷痕文學係乜嘢？Gulag 嘅你 Pelagos 即係呢個古勒呢個群島，呢個索引尼申蘇聯嘅諾貝爾文學獎得主呢部經典嘅作品，嗰陣時係俾蘇聯迫害到佢要走，係要匿喺一個大提琴家嚇 Rostropovich 嘅屋企裏邊先可以走得出。人哋嗰啲唔係文化抗共，但係佢踎過監噶喎，為政治付出過噶喎。唔係，我覺得佢唔係即係起碼係 OK 係，即係 please， 即係我只可以俾一個英文啫 ，please。OK。唔係屌我老母啊！唔使你嘅屌，阿 P 仔啊，傻傻地。乜都話唔好咁叻，你即寫一拍，我當然係唔夠膽拍啦，我邊有能力啊？咁但係我即係主要係一個花生友評論者去評論嘅咋。唔係你阿 Anthony，我想問翻你，你作為一個熱血人咧，我熱血人，屌我真係而家先拍低擺，原來係你熱血嘅，係啊，熱血人。我聽眾嚟嘅啫，你我聽眾嚟嘅啫，唔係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一直都有聽佢，唔係即係或者可以你可以 for reference 啊，即係其實我自己本身都係黃洋達聽眾，或者係即係我以前都有睇嗰啲小説啊啲咁嘅嘢嘅，即係我都係講嚟講去都嗰樣嘢啦，即係其實我覺得佢一樣嘢成功嘅就係佢係引到好多人，即係其實係入嚟嘅，尤其係後生嗰紮咧。即係我唔反對嗰樣嘢，其實我係 elemental 嘅，即係反而就係話而家政黨嗰樣嘢就係其實好多即係，就算覺得自己嗰個政治論述係完整都好，會覺得即係其實係太 inward looking， 我覺得就係話屌，即係好似阿土咁講就話喂屌，即係你個 market 有問題，OK 明係嘛？即係係反而係嗰啲人負咗佢嘅。明，我 Anthony，我有一樣嘢駁你喎，係你講，我一樣嘢駁你喎。你有冇飲過涼茶咧？我飲過啊！你有冇旺角咧？呢個有上海街。我知你講法輪功啊嘛，屌！就係咁講啦。我否定你。法輪功都可以吸引到好多盲毛去信啦，唔通個政治論述係呢個係一個説法啦。係任何可以正確嗎？擴闊嘅咁都係好嘅。係呢個第一、第二，但係即係我唔係想否定任何人嘅功勞喺呢方面，甚至我亦都唔否定黃洋達嘅才能㗎。我講過好多次嗱，不過咁講，即係黃洋達你頭先講嗰部分咧，我就覺得反而輕微。其實我欣賞佢，我欣賞佢能力。我好似有講過，我唔知喺上次喺咁你欣唔欣賞我李洪志啊？策劃能力嘅，其實佢係比較有魄力嘅一個人。李洪志都會有佢嘅動員能力強咯。我個動員能力就唔係好關佢事。不過呢個係咁講啦，嗱，但係調翻轉，我又覺得咧，因為我哋喺呢個圈啊，尤其是喺網台呢個圈咧，好嗰個 sample bias。我唔係話佢唔叻嚇，我只係咁講咧。第一嗱，譬如我舉個例子啊，唔好講我自己啦。我講我自己啦，即係你古典音樂去吸引人得唔得咧？唔係，我咁講下，我唔係話吸引到啊。你古典音樂我都冇問聽啊，正如頭先所講。你講一啲比較學術啲嘅嘢，係或者深入啲嘅政治論述，令到一啲本來係離地上流社會嗱。係我呢個咁點解咁講咧？我唔係話呢個我呢個説法係真係一個實際嘅例子。不過我自己喺港島區選舉，我自己知道有好多支持人物嘅人，係真係叫做唔係叫離地中產，係離地上流社會。而嗰啲人點解會可能嗰啲人係少啦？你點解要支持上流社會？我純粹講擴闊 market 呢啲。佢會係因為你講咗一啲我同佢 click 嘅嘢喎，原來一個所謂激進派會走去衝又俾人拉又成嗰啲咁嘅人啊，掟蕉嗰啲人咧，原來可以講黑魯明嘅喎，原來可以講黑澤明嘅。原來可以，所以我哋今集就係要你講呢啲嘢嘛。即係我意思係咁啊，即係我唔係去 discredit 任何人嘅，同埋佢喺唔同嘅範疇上高去擴闊，我覺得呢個都係值得做嘅。OK，但係只係因為呢個圈大家你見唔到，或者冇咁 vocal，或者冇咁睇到嗰個影響咧，就唔代表佢其實唔好嘅。
真係呢個係真嘅。反而喂，但係嗰啲沉默大多數咧，而家有個政黨叫做幫港聲咧，幫佢哋發聲喎。屌你真係，即係唔係因為佢哋唔講嘢啊嘛？係啊，咁所以而家咪就有啲咁嘅人去幫佢做。被廢感覺如何？冇係，又唔覺得我兒皇帝，亦都唔覺得被廢。係唔係，想問你咧，當陣時邊個叫佢毓民食肆啊？任何喺執委會裏邊嘅嘢，我都係唔會透露嘅。究竟有冇人叫佢食肆，我都唔會去 confirm。即係好似阿唐英年係嘛？咩啊？你知㗎？我甚至唔會去確認究竟有冇人叫過佢食肆。唔係你知唔知先？咩啊？你知乜嘢？知唔知有冇人係？唔係知唔知？或者係咪你叫佢毓民食肆啊？嗱，我好清楚嘅，大家要比較小心嘅邏輯。係你話就算你同我講話有人喺執委會裏面叫毓民食肆咧，我都唔會 confirm 或者 decline。嗱，呢個就好欣賞阿劉墉啦，因為黨裏邊嘅嘢就留翻喺黨裏邊處理。我甚至唔會話我知，不過我唔講邊個，唔係咁樣啊，係唔 confirm 或者 decline 有件咁嘅事。OK，呢個要搞得好清楚。劉墉有個節目都唔會喺個節目討論即係黨裏邊嘅事務，就唔會好似以前係啦，即係但係以前嘅教主嗰陣時就會。唔係，我會講一個立場，但係咧教主係會將黨裏邊嘅嘢由黨裏邊俾翻外部壓力俾翻個黨裏邊嘅。所以就炮打司令部啦。所以點解我哋有呢個節目咧？唔係，但係我覺得教主成日做呢啲咁嘅嘢啊嘛，好緊要㗎。我覺得呢個好緊要，我覺得呢個好緊要。我覺得呢個佢根本係進行一場黨裏面嘅整風運動啊嘛。以前毛澤東係利用人民嚟整治個黨啊嘛，佢係利用網民嘅批鬥去整治個黨，令到個權力最後集中於佢自己一身啊嘛。好嗱，呢個你哋嘅意見咧，我都係講翻嗰句，毛民議員離開人民力量，我覺得好可惜。我唔認為佢個説法，我唔認為佢同人民力量有任何基本立場上嘅分別。佢離開嘅原因喺政治學上高咧，我覺得係唔成立。我完全願意，亦都係非常之有信心咧，可以喺一個辯論上高咧，可以討論呢個問題。但係我會尊重黃毓民先生繼續喺民主運動上高嘅努力，咁大家就各自爬山，係咁多。OK， 好多謝阿劉墉啦，多謝你。今晚好多謝阿劉墉啦，希望阿劉墉多啲時間上嚟我哋呢個節目啦。好啦，我係第一次㗎咋，我同我自己講過嘅，即係我一辭咗主席好想，我都覺得都好多友台啦。係啊係啊，咁我度都係一次啦。OK，咁始終我都係一個網台嘅主持人，咁我應該我嘅努力係應該留翻俾我。唔緊要，你多啲聽我哋炮打司令部得噶啦。好啊，即係有時間多啲機會俾啲意見我哋。係啊，絕對會。多謝劉墉，好，拜拜。